呢鋪同你掃氣，一鋪過，我一定唔會輸俾你嘅。哇，4條煙啊！大官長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輸咗啊！我4條煙啊！你輸錯啦！我唔要再聽你啲廢話，你報告，你開牌，你開牌，呢鋪你輸緊俾我啦！唔得，唔可以同我贏，根本就係你輸，陳副長，你輸緊俾我嘅，你輸俾我。我贏啊，應該係我贏啊！